除咗生理要健康，心理健康都好重要㗎。每日都要感受到開心、愉快、心情好，病痛都會少啲啦。Sharon 你好啊，我想問咧，有啲乜嘢營養素可以食完令人哋心情好嘅咧？有嘅，例如係多酚啦、鎂質啦、益生菌啦、維他命 B6啦、纖維素啦、花青素啦同埋鐵質等嘅，食咗都會讓我哋心情好啲㗎。呢啲營養素對人體仲有啲咩重要性呢？咁我舉例啦，譬如係維他命 B6啦，咁 B6咧佢係幫助我哋增加我哋身體嘅血清素嘅製造嘅，咁就會幫助我哋睡眠質量嘅。咁仲有就係纖維素，纖維素咧我哋食咗喺餐入邊有充足嘅纖維啦，咁我哋嘅血糖咧就會較穩定啦。最後咧就係鐵質啦，鐵質咧我哋喺紅血球度係需要用佢啦嚟做結構啦，同埋帶氧氣嘅。咁我哋食夠鐵質咧，先至可以有充足嘅氧氣去到身體嘅唔同嘅組織度有力噶。咁有啲咩食物含有呢一啲營養素呢？有噶，例如係黑朱古力啦、植物乳酪啦、德國酸菜啦，仲有就係 berries， 例如係藍莓啦，同埋堅果類嘅。素食者又可以點樣揀呢？係啦，咁例如係黑朱古力啦，我哋就要揀係70% 或以上嘅黑朱古力嘅。咁如果係可可粉咧，我哋就建議係揀冇添加糖啦，同埋係生嘅可可粉，咁佢嘅抗氧化成分咧先至會較高嘅。咁有啲人咧喺莓類咧就會喜歡揀比較甜嘅士多啤梨，咁因為士多啤梨咧係屬於喺農業入邊咧，佢個農藥係比較多嘅水果嚟噶，咁所以咧我就會建議可以揀有機嘅 frozen 嘅士多啤梨啦。早午晚三餐又可以點樣配搭呢？好啦，我哋早餐可以簡單啲嘅，咁就嚟一個植物乳酪啦。植物乳酪上面咧就可以加香蕉片啦。咁我哋用可可豆漿配麥皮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午餐咧就可以有一個味噌湯嘅蕎麥麵啦，再做一個花生醬溫拌菠菜木耳嘅。咁晚餐咧，我哋可以整得豐富啲嘅。首先咧就係焗紫薯，然之後我哋可以椰菜仔炒豆乾配藜麥飯，再嚟多個甜品就係食合桃露啦。等我都試下先，唔該晒 Sharon。如果大家咧都想有好心情嘅話咧，大家都可以參考下營養師嘅意見㗎。